香港人都仲係歧視緊好多嘢嘅。雖然好似一個國際大都會啦，有原因去爭一樣嘢係冇問題嘅，但係歧視就係冇原因就咁去討厭。咁呢一種負能量係好不必要嘅。我婆嗰年代見到mix 咧，佢哋係會叫做鹹蝦撐嘅，然後佢哋係會話：咦，你唔好介紹個仔俾鹹蝦撐識，即係佢哋有呢啲想法，佢係一啲漁村嘅想法。咁我婆80幾歲都冇得講。我歧視西班牙人，佢哋好臭啦，同埋好懶啦。但係當然啦，我都係好明白自己嗰個係歧視嚟嘅。有好多西班牙人都唔係咁嘅。Gigi 嘅老公就唔係咁啦。去完西班牙嘅時候就好憎，因為我作為一個緊張時間啊嘅人呢，我係對於一啲好 hea 啊，一日都掛住食嘢同瞓晏覺嘅人，我係完全唔識捉摸嘅咁。所以去完西班牙時就覺得西班牙呢個地方真係好啦，但係西班牙又真係太 hea 啦咁。但係係咯，慢慢讀書嘅時候會識好多唔同嘅人，唔止西班牙、葡萄牙呢，葡萄牙都係好 hea，係啊，墨西哥都係好 hea 嘅咁又慢慢認識佢哋，其實佢哋人生認為重要嘅嘢同我唔同，所以佢哋咁唔同，嗰個係一個不同，嗰個唔係一個討厭。我揾到更臭嘅人。